我睇下會好啲。哦，一間小籠包啊，唔係一間小籠包，排隊排到好誇張。啲人中意喺度錄低佢整珍珠嘅。珍珠仔一盤喺度撈出嚟。係你好，我嗰啲入嚟。One. Yeah, this one. Thank you. And tomorrow over there. 1, 2. Okay. 真係有而家我就降低咗去到720P 嘅，但係都間唔中偶爾啊都會窒一窒啦咁樣。我而家開多一張卡啊！我邊我買咗2張卡，我開多張卡就話即係2部機啦。一部機share 個 WiFi， 另一部機又用翻佢本身網絡本身嘅網絡啊，即係用呢2個網絡傾埋一齊開直播睇下個效果 O 唔 OK 係啦。呢一個亦都係我今日想測試嘅嘢，係大包包小腸，大腸包小腸啦。依然都係就好多人。綠蛋堡，啲我 OK 喎。
你成日揾我啲舒服嘅班機，感覺上自己想 grade 到咁喎。不會啊，怎麼會在這呢？對，新加坡人就跑去你們那邊放鬆，好不好？對啊，所以我們跑去新加坡放鬆，一樣的。新加坡是富人的天堂，窮人的地獄。來。我的生气了，什麼都不行，什麼都害怕。但現在對啊。Hello， 叫什麼？你要什麼？你看到我做起來比他還厚，對不對？我一個定。酱料可以自己加哈。喜歡吃辣的話，可以加我的辣椒，辣椒自己做的，很好吃。啊，你是雞肉蛋而已，還會吃嗎？我會吃，這是一個哦。Hello， 我想要豬肉蛋，啊？肉蛋堡，豬肉蛋。OK。而且他早上那個豬肉是那種早餐肉，我的肉是醃的。沒有，大來，好了，前面。老闆，那可以點嗎？可以啊。然後呢，可以洗一下好。醬料加裡面，兩邊壓一下，然後開口。火腿氣是不是？對。好。对啊，而且现在好，有人分都遇得到啊，可以啊。昨天鸡肉的啊。係啊，白滑咁樣啊！而家呢個勉強睇到啲畫面啦。
呢位整漢堡嘅先生攞啲日本仔嗰啲咧，整嗰啲番茄啊，嗰啲叫做咩？嗰啲爐具嘅，可以整漢堡。里面好像蛮高级的。喂，来吧。来鸡肉。两边压一下都开口了哦。来鸡肉。嗯。过去。擺陣先啊，好熱。啊，係咁炒下佢，聞到望到想結食呢啲。海妹嘅。留喺樓上嘅真鮮啊！
啱啱應該有人喺度係啊！我正想講啱啱有人喺度賣園藝嘅，而家應該未收嘅。揀乜家伙咧？唔知啊！啱埋呢個依個，但係而家去到依刻都係仍然好熱㗎。豬肉蛋好唔好啊？喺度食喺度欣賞咧。好大新年無快！豬柳蛋係啊，呢個肉蛋堡啊，豬肉漢堡，喺整體食用嘅做法咧就係用翻日本仔嗰啲係煎翻嗰啲咧，即係有個坑喺度嗰啲咧。好似章魚燒嗰啲咧，佢用啲氣柄鐵板燒出嚟嘅。批批地啊，係咪？呢個行下先。
美式的糖葫芦在这里哦。糖葫芦是我们最好吃的糖葫芦，现做的糖葫芦，干净又美式的糖葫芦在这里哦。糖葫芦是我们最好吃的糖葫芦。Anime or K-drama? You know K-drama? Korean drama? 我未 groom Alex。聽到有啲歌聲喎。谁又站在光里的才算英雄？谢谢，这是来自陈奕迅的《猪勇者》送的歌，希望你喜欢。谢谢。如果各位呢还想要点歌，想要听什么样的歌曲的朋友呢，都欢迎可以来给我点歌。那如果喜欢我今天演出，喜欢我的表演的话呢，欢迎可以把我前方的 IG 追踪起来，然后或者是呢前方有一个小小的打赏箱，可以给我一点小小的支持与鼓励。那刚唱了一首蛮有使命感的一首歌哦。那接下来呢，也想带来一首比较有一点节奏感的一首歌，来自郭顶的《七美地》这首歌。識玩。曾经我受过爱和水，穿过森林我若迷信，没尽花摘，割下的石子一去不回。如今我是造梦的人了，现在若是流往画面，等潮起来了，我就能记起你的样子。我没看过平淡深秋，怎么去我该花朝的黑，当我找到你，释放你眼睛，是我的无力相拥，那是我是我的温柔，也是我爱你的原因。你攞啲女聲聽下咧。頭先因為有人喺度打拳啊，打到好失利之後有人起哄啊，冇辦法係咁啊。
我先喺度打佢想講，即係每碼試下系統啦。咁啊，其實西門町呢個地方主要俾人去買下係不停下咁買下手餸咁啦，某啲地標嚟打下卡咁樣啦，即係我嘅諗法啦，即係我對呢個地方嘅睇法或者叫做都有少少嘅一啲推車仔嘅，買一啲地道嘢食嘅咁樣啦。剛才嗰位賣嗰位人開始應該都玩到有啲嚟到氣喐啦。西門町町嘅。I could make you mad, I could make you scream, I could make you cry, I could make you leave, I could make you hate me for everything, but I can't make you come back to me.夜光嘅鎖匙扣。哦，好似偶爾都有人買啲咩嘢，睇到有隻。有塊隻熊仔裏邊嘅，哇！喺呢度喐嘅啲嘢都，你走啦！先買搞笑，擺埋隻熊人裏，喺隻熊人裏邊。4蚊丁丁。
就冇乜趣嘅。呢唔喺度出啊！呢個唔係呢邊。大力下去啊！就唔係呢邊，應該係麥格子呢邊。喺日本仔嘢咧，大眾食堂。時間9點鐘，都唔算太晏。係咯，可能最尾嗰日都會翻嚟呢個地方係手送嘅。食個冰先。I like Taipei better. 你好，这边里面就有冰有豆还有果汁。你好。加錢喎，但係。Hello, Snowflake Ice。你好，歡迎光臨。你好。冇加錢。哦，呢間要排隊。苦瓜檸檬。苦瓜檸檬係咪全部都嗌呢啲嘢嘅咧？佢哋已經知道係零零舍舍要排隊。我啲火炭毛啊，死啲。我想過翻去寧夏夜市嗰度喎，寧夏夜市度食麻薯嘅，食冰火嘢。啱啱食咗個豬柳強啊，喺豬柳強佢嗰個特別地方係在於個包皮，個包皮佢黏腍腍咁嘅，唔知點講嗰種幾得意嘅。呢間嘢夠地道啊，可能因為夠地道啊，啲人排晒隊嘅。天天美食坊啊，食咗呢個蚵仔煎啊，蘿蔔糕啊，啲有啲似係嗰啲關東煮啊，或者有啲辣雜嘢啦，已經係排晒長龍嘅呢度。天天美食坊。我都唔知啊，之後有咩好食啊？周圍亂咁食啲嘢咯，就係諗住。吃饭饭店单，做好菜饭不够，早上报两家。Hindi mo na kami inumin. 蚵仔煎。
有咩新興嘢？新興嘢啊！台灣呢幾年好似真係冇乜新興嘢。嚟嚟去好似係翻都係食翻古早嘢啊！譬如即係嗰啲舊式嘅嘢啦，豆漿黐飯咯，朝頭早啊咁嗰類啦。有係少食嗰啲咩地瓜球啊乜嘢，買呢啲咯，大雕燒咯，再做手餸啦。不過呢個唔係好新嘅呢啲都。食呢啲啦，打晒格仔嘅都。大腸包小腸啊，大雕燒啊咁嗰啲咯，食呢啲咯。係啊，嚟啊呢啲啦，最屌啊，最屌伴手禮啊，來都來條，不過又加咗啲新嘅對白啦，大鳩字、鳩魔字。係啊，大腸包小腸、胡椒餅啊，雞蛋餅都好食。雞蛋餅，雞蛋餅我未遇到住啊！雞蛋餅又係啲夜市有嘅。啱啱其實食嗰個豬柳強咧，最正係個皮嘅都係。佢台灣啲嘢唔知佢中意將啲包嘅嘢啊、皮嘅嘢啊或者外圍嘅皮嘅嘢，全部都整到好 Q 彈嗰啲嘢感覺。唔係話行過呢條路，先行左邊先。算啦，離開呢度啦。翻去寧夏嗰度啊，寧夏嗰夜市。肉骨茶、滷味、街檔，係啊，就係垃雜咁樣，就係台灣咯。我覺得就係風格咯，就係即係好似未必講到一樣嘢好特別好食咁樣，雜不撚乜嘢都有得食咁樣咯，叫做左食右食咁，係。街檔係啦，而家離開咗西門嗰個最繁華嘅地方咧，而家網絡咧，我相信會更加好嘅，就好誇張係呢個分別。9一下，
係啦，今日就係台灣唔知係咪紅日啦，佢好似唔係咁多人。你这边在哪里？你不清楚，不好意思。人民路隊，問個而家都唔係好熟路嘅人嘅路啊，只係去揀人民路應該就揀啲醒醒目目啦，應該嚟揾我。呢盞燈都話好漫長啊，係咪好擠咁啊？好似有擠咁。係咪咁撳嘅？先。過得啦。電單車唔使讓嘅。
海霸王。聖記錦款啊！有間啱啱嗰間嘢，大大個招牌咁樣。騎樓人行路，為者拖吊。過來啲。返啲明路啦。前邊咧就係迪化街啊。咁佢應該夜晚好多都收咗鋪。不過都可以去望一望啦，我認為。但係入夜咗之後係點嘅樣咧？
係啦，冇錯。迪化街而家係冇嘢睇嘅應該，即係前面呢條街。迪化街好似係買一啲年品係年貨嘅，辦年貨嘅。元宋大道情永樂市場。喂，唔知點解而家咁搞啊個網絡衰完一次之後，好似而家一直衰落去。雖然而家人流唔係咁多嘅時候，佢都好滯啊！聽日會唔會好返啲咧？過咗一日之後。喺呢度有個城隍廟啊！呢個係台灣唔知乜公司，睇唔到。萬安堂係隔離呢個萬安堂啫。呢一個係咩嚟嘅咧？和益參茸有限公司。好多啲舊式嘅建築物啊！
啊，就連新東陽都係咩咧？呢個咁連鎖式嘅手送禮品地方啦，都咁舊型，咁舊啊！佢個建築物。啊，都依稀有啲人咁行咗出嚟噃，同埋有啲飛機有時咁經過。再前多少少係松山機場啊，因為係啦，冇乜特別啊，都去落。咁下一站就係去嗰個寧夏嘅夜市咯，之後期望會多啲嘢睇啦，係咪？
啊，東湖公園啊！嚟緊呢個禮拜六日啦，我自己會入去呢個公園去睇一個音樂節嘅。睇落個景色幾好喎。巴味姜母鴨，大天使啊！係佢啲煲藥嗰啲下煲啊，去煲鴨啊，應該落咗好多藥材啊。冬天就應該保暖，但係夏天就真係未必想食。古早味豆腐花，係咯，台灣其實好多日本人日本人即係好多數都係應該係旅行嘅。嗰期咧即係日本有咩災難啲台灣都好付出咁樣去幫一幫捐一捐錢咁樣嘅。啲日本人就中意去回報翻佢哋啦咁樣。係啦，去到呢個寧夏夜市啦。我想食嗰隻麻薯燒麻薯，有前邊。麻薯冰啊，唔該，麻薯冰。大的，對。正好嗎？正常的。小的。這裡是的。你要你要大的嗎？大的，花生芝麻都要的。好。食咗嘢先。我要冰多少？
牛肉，剩下嘢士多20，唔該。我就食個麻薯燒啊，佢冰火咁樣玩嘅，好中意玩，好玩在。葱肉飯、蛋包蝦仁湯、蛋包蝦仁湯，係啊，咁從天嚟嘅，佢好熱嘅呢啲麻薯。大的重蛋包杏仁湯，睇下先，陣間睇下。他这个掉下去，然后那个过来，然后，哈哈，
佢哋啲麻薯入嗰啲芝麻碎或者花生碎咧，呢樣樣清楚啲咧，有啲白色嘅就係、冇事，我係見到。咁樣食法啲麻薯一定唔流咯。咩都見唔到，冇事嘅。然後咧，內面中間又係冰嚟嘅。佢搓完之後咧，喺嗰度咧夾咗啲熱嘅麻薯咧，再煎，跟住搭啲白天度，所以同時間如果兩個人做咧，咁佢哋咧好容易做到呢個冰火嘅感覺，所以就即係要整嘅話，呢個過程可以幾秒鐘上台嘅。下道菜頭先講嘅控肉飯啦，或者蛋黃芋餅、牛仔蛋黃芋餅、泡菜炒麵卷餅，睇下呢幾樣嘢有冇揾到先啦。應該唔飲湯住啊，暫時好多水嘅。睇下你點樣做嘢咧，而家扮下嘢咁樣。
44號檔位啊！空咗翻44號。44號。44號應該前面咁啊！哦，蛋包蝦仁湯你講嘅係咪即係美國咧？蛋包蝦仁湯，即係咪就係前面嗰個咧？好似唔大碗喎，好似。食到好滋味喎個黑人，唔知大家覺唔覺得佢食得好滋味？睇到好似好好食嘅感覺。蛋包蝦仁湯，哇咁嘅樣嘅。鍋都熟咗，鍋熟佢咁滯。夠滿啊！80蚊我諗就齋光顧一個，就咁買個煲蛋包蝦仁湯住，算翻嚟，陣間有機會先。我而家44號先。然後可能它就是剛好碰到一個高脂肪34就後邊，34同埋44後邊啫，真係。嘢買嘢飲冇耐啊34，咦？我34嘅位，啲33、34，係33號、35號。個34呢度係啦，高脂肪嘅打包係人湯。哦，兩樣嘢連帶住嘅喎。你講個脂高飯。翻轉頭先，睇下44號先。44號有，如果44號嘅，44號有，俾咗後邊86，一份都44號嘅，睇下先，44號係空肉飯。揾到43，揾到45。唔通又係隔離？呢個36號白啊，呢個36。咩數碼意思？係一揾到44嘅先過癮。44牛媽媽喎，睇下先。牛媽媽見到啦。牛媽媽控肉飯80蚊。空肉飯咪高脂飯係咪類近嘢嚟㗎？類近嘢喎，食咗脂高飯就唔食空肉飯㗎咯喎。不好意思。好，飲杯豬。食咩好咧？
牛媽媽真係好似同芝高飯芝高飯同芝高飯差唔多，但係芝高飯可以飲埋碗湯。空肉飯就係食即係豬腩肉，芝高飯咧好似都係食啲豬腩肉，但係有隻蛋攞一滷去。但係我完全唔知咩芝高飯喎，未食過啊！食芝高飯好似好玩啲，攞咗個位先。食芝高飯再加個可以食到兩樣嘢喺間鋪頭，咁樣我食兩樣嘢。個分題即係唔係豬手啊？佢即係唔係豬腩肉。分題啊，食分題啊，分題啊！紅肉飯好似度好似好多地方有得食。點嗌咧？坐低咗人揾我哋咩咧？你好，再给你點餐的嗎？我要一個豬高飯，還有一個沙鹽湯。這個沒有排骨蛋好嗎？啊？排骨也可以。打包。苦瓜、蝦仔、筍子。苦瓜。哦，冇晒蛋包添。哎呀，冇晒蛋包原來。用咗當日煉咗嘅黑毛豬、豬蹄膀啊，先煮，再用秘製香 Q 而不膩。係啦，食芝高飯啦，食芝高飯啦，芝高飯好玩啲。呢個時候咧，冇晒蛋包啊！同埋頭先有個大隻佬咧，坐咗屋台嗰啲吧台位咧，食到好滋味啊！因為冇晒蛋包啊，冇晒蛋包蝦仁，冇晒蛋包，所以冇俾我揀話食邊隻咧？話其實有苦瓜啦，有青菜啦，家仔啊，家仔啊應該蠔啊嗰類嘢啦。冇啊，冇蛋包，佢就話都係冇蛋包啊！佢而家問我俾揀地樣，我就試下台灣啊嚟到咁樣，咪食下啲苦瓜咯。變咗苦瓜咯。我話蝦仁都冇埋啦，佢話蝦仁都原來啱啱咧喺度揀嘅時候咧，見仲有嘅。係啊，去到我真係落地買啦，咁樣就冇晒咗。所以最尾變咗苦瓜排骨湯啦，都可以試下啦。呢個就芝高飯啦，呢個就係湯嚟㗎，係啊，湯嚟㗎，係啱啊，湯啊，呢個係湯嚟㗎，變咗係啊，冇，亦都冇蛋，亦都冇排骨啊，慘啊！算啦，下次啦，下次可以試嘅。好腍嘅。
係擺綠苦瓜嚟嘅。同埋有啲嘢好熱啊！係咧。可能我聽錯嘢啦，可能佢成日話蝦仁冇晒啦，但係可能排骨就唔配蝦，唔配蛋包咁樣啦，可能咁覺得啦。即係蛋，即係意思就係蛋包一定係配蝦仁咁解咧，即係冇晒蝦仁啦，所以就只能夠排骨啦，排骨就一定唔跟蛋包去咁嘅意思可能。好飽啦，好飽。呢個嘢好腍啊！唔知點解叫芝糕飯啊？佢芝糕啊，試到個芝啊，試到個字冇咗日啊，糕又係高，高位又高啊！哇！我第一餐嘅整餐嚟真係。要不要先？買啲川菜啦，真係好先啲嘢攞得幾犀利嘅。係嗰個咧，鹹川菜係配咩嘢咧？係好腍啊！嚟啊！有冇豬喺裏邊嘅牛歡喜都幾多依菜嘅。閪仔，要煎到你啊！
呢個係戰略。同埋發覺而家好多肉啊！我翻嚟食碗飯，有冇機會食多咯？有冇機會食多樣嘢咧？滷肉飯蛋豬肉好嫩，滷肉飯食肥膏咯。第二我而家上咗間嘢，佢係兩樣嘢係出名嘅。頭先唔知咩亞慕明邊度吸咗呢樣嘢 ，Top Five 裏邊，Top Five 裏邊有兩樣食物咁樣就係嗰個打包蝦仁湯、打包蝦仁湯同埋呢個豬膏飯。咁呢兩樣嘢喺同一間鋪頭裏邊可以一次過食晒咁樣，所以揀咗呢一間。我見到間牛媽媽都控肉飯啦，牛媽媽佢係真係有個女人又 one man band 咁樣，一人煮你咁樣睇晒成個場煮嘢食你佢。見係幾得意喎！牛媽媽即係唔知嗰個係咪牛媽媽本人？啊？用支竹籤屌住豬肉去煮，咁樣煮啊係嘛？紅咁樣，可能係咧。好飽啊！
都食完啦。佢話啲蝦仁冇晒啊！學識啊學識。佢話得排骨，咁排骨咧有幾種選擇，但係幾種選擇，但係唔係跟蛋包嘅。係啊，所以蛋包又冇得食，之後蝦仁都冇得咬咁樣。牛媽媽唔知係咪嗰個本人係牛媽媽咧？91哦，俾91即係再前啲啦。蛋黃糊餅嚟嘅喎，搞個餅。91，睇下先，未必食，望下啦。排隊點啊？睇咩嚟先？蚵仔煎，哦，你講呢個蚵仔煎。唉，又係嗰句啊！嗰塊餅啊，望都唔想食。暫時，明天，喂，話下一天，好飽啊！啱啱其實嗰嚿蛋啊，咪嗰嚿肉啊，同埋湯裏邊有幾嚿排骨啊，咁樣都我真係食晒嘅咁樣叫做。好多謝尤加利嘅菠蘿啊！肥壯啊，係啊，肥壯。觉得就是这一棍1块钱，然后呢，所以我们12个人的几率比较大。哇！哦，紫米鮮奶都有。哦，呢個梅冇人月啊，台灣美食啊，泡菜起燒麵丸啊。而家喺正收網絡唔係咁好嘅時候啊，有位台灣妹豬喺度整嗰啲卷餅啊，90蚊。就係有一句啊，望到覺得飽嗰啲嚟嘅。快點，看個壽司。我食炒麵啦，就係又係啲日本嗰啲屋台經常有嘅嘢嘅。佢炒嗰隻麵應該係同一隻麵嚟嘅。
蛋泡打咩？打拋燒麵，泰式打拋。避個位啊，係啊！跌歪咗你知啊！91，咦9蚊必收91嘅喺度。哦，冇咗啦，嗰個收咗檔啦。兩部日月嗰個蛋黃芋餅啊，收咗檔啦。蛋黃芋餅啊，一粒咁賣嘅喎，一粒咁賣，每粒就35。我認為呢啲係屬於啲地瓜球類近嘅嘢嚟嘅，唔通即係有啲 Q 彈嗰啲感覺嘅嘢啦，我估。黃金蛋黃堆成塔袋，在燈光下閃耀。老闆把蛋黃包進肉鬆裏，再用一球芋泥完整覆蓋成球狀，動作快速，手冇停過。豆腐仔蛋黃餅人潮滿滿。我頭先睇到啊！你講啲嘢，唔係生意好正常㗎，但係可能佢真係好快賣晒咯。頭先話齋，我住呢度附近嘅，可以再買嘅，我再揾日再食嘅。下次就食蛋黃芋餅加呢個控肉飯可以嘅。我住嗰度喺度附近啦。食冰，話講就見到冰啦，好開心啊！一日收檔唔通去到尾啊！收起台凳噃。該唔該強人坐難呢？算啦，揾個第二間仲有一定。識豉油劑得一粒咁嗰啲牛啦，再翻嚟睇下先。食冰，冇冰就係揾間糖水啦。Top 10你頭先係咪俾咗 Top 5出嚟咗好似係嘛？都夠啦，仲有其他夜市可以嘅。真係冇冰食，有。依家咧咁夜嘅咧，撈金魚麼？蝦糖打冰啦就好。
係呢度爬冰嘅女仔爬嘅，比較唔同啲啊。個高中未讀，應該望過下先我應該，好多人排隊啊！不過我想食冰嘅。好大碗，不過唔怕啲冰嚟嘅。去咗寧夏係啊，今日靜啲啊。係啊，天龍今日去咗寧夏，係啊。佢西門都係比較靜啲咁啊。今日禮拜三啊，唔知咩，唔知台灣係咪假期我都唔知。